狗仔，唔好埋嚟。上去啊！去岩石學堂啊！快啲啊！而家有3個人跟住啊！你跑過去啦！我呃 like 㗎，我呃訂閱啊！快啲啦！你哋兩個面對面跟住咪得咯。啊，不如你哋兩個喺嗰邊等我哋兩個去先啦。一定要一齊。係，咁跑過去啊！我哋都梗一齊活動啦，佢哋遲啲啫。我哋上咗去先啊！你哋喺度慢慢行啊！哇！走啊！好，喺度。去到呢度，你睇下呢隻咩嚟嘅？呢隻疑似劍嘅垃圾廢柴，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山棘魚，垃圾，你自己睇。喂，真係夠鐘㗎。梁龍啊，長毛象，古生物片，谷石獸啊，谷石獸進化，三葉蟲啊，哇，太古乳蟲啊，好，去第二度，唔係，做呢個葉菇啊，識行嘅葉菇啊係。早晨，行快啲啊！你而家又去邊啊？咁快拍。係啦，有隻龜喺度啊！你睇下。不過假㗎。陸龜，假嘅，係啊。我俾你睇隻真嘅啦，嗱，呢隻真嘅。係，我都有一隻啊。幫我攞出嚟呢度。唔係喎，唔好似唔喺度啊。唔喺度？喺度。喺度。攞咩？呢就我隻龜，哈哈，K 型嘅龜。邊隻正常啲咧？你嗰隻咯。係應該係我嗰隻。不過扁嘅呢個殼。收翻埋佢先。你睇下，兩個基佬喺度搞機。係喎，唔記得咗講，呢度係咩啊？呢度係邊度啊？西貢嘅邊度？蕉坑。西貢嘅蕉坑。呢個唔知叫咩名㗎，唔記得咗。佢 YouTube 名。我叫不男不女。吓？係咩？唔係啊。叫咩啊？我喺條片度留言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留言。睇留言訂閱我啊，記得。好啊。行啊行啊，翻去啊！而家係等緊你哋兩個咋？老人家，扶下佢先。老人家你都要認。幾靚仔啊我個樣，綁鞋底嘅傻仔。我啲幫佢打機啊！搞基啊！哇！隻仔係咪蝴蝶啊？搭爬同獻貨。你睇下下邊個傻仔喺度揸住個波，女人個波。搣咗出嚟。誒，礦石角啊！行啦，哇，翻上去。入咯。呢度係岩石學院，啱啱我哋嗰個係岩石學堂。係，冇錯。兩個唔同岩石學院㗎。呢度。我喺度行埋先。呢度，呢度。呢度應該夠時間嘅。你哋自己睇啊！喂，古文字唔係，呢啲唔係古文字。英文唔使影啊。呢度。